睇下 Wendy 含辛茹苦啊，真係歷盡艱辛種出嚟嘅番茄，我哋今日要食一個。喺清邁咧，真係千辛萬苦啦，又要半夜去屙尿去淋咧，都未嚟得切食，我哋就走咗啦。而家可以食到啦。Wendy 摘邊個？其實嗰個黃色嘅最甜嘅。邊個？上面細呢啲啊？呢個最。呢個係甜㗎，你點解你？因為我試過。又話第一個呃我嘅，真係試下。咩？我喺嗰個volunteer 嗰個 garden 嗰度試過啊嘛。喺做嘢嗰度試過，咁就食呢個。甜甜，係咪好正？好濃郁㗎番茄味，好正，攞多個出嚟食，快啲，好正。又再睇下 Wendy 呢啲摘嘅果實，好靚啊，晶瑩剔透，真係好靚。但係食起身好似麻麻地，係咪？係咪有啲酸啊？呢啲我唔記得啦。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粵港蘇格蘭。話咁快又一個星期啦，咁又係時候呢，就等小等同大家匯報下呢個星期嘅進展。咁喺上個星期嘅節目呢，小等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個唔係咁好嘅消息啦，就係俾人炒咗魷。其實當時呢，中午嗰個主管同我講話，今日係你最後一日啦，咁嘅時候呢，我即刻就回咗個 email。因為呢，其實每個星期都會有2個或者3個電話又好 email 又好呢，係發俾我問我去唔去做嘢嘅。咁啊，其實呢，就到個晚4點鐘，我落班喺翻屋企嘅巴士上邊呢，其實就已經係確定咗噶啦。第二日即刻去上班。Yeah, I'm making a video. Yeah, you wanna join me? Take care. Hi. Say hi. Hi. What's your name? Mark. Wait. I'm gonna get you the phone. What's your name? Mark. Mark. Hi, nice to meet you, Mark. What are you doing? Yeah, I'm making a video. Can I film you? Okay. Why not face it that way? It's okay. Exactly. Yeah. You're filming yourself, you know? You're filming yourself, you know? Yeah. Okay. How do you switch it around? Can you turn it around that way so I can film Of course, you? of course. So, like this. Yeah, you turn it around so I can film you. Nice to meet you, Mark. Yeah. Nice to meet you, Mark. I'm gonna finish my video. See you next time. Yeah, where you been? I just staying here. Oh, is someone's wedding? No, but I'm gonna Can I see, finish my can I see, content first. can I see the video? Yeah? Can I see it? Okay, see you later. See you later. OK。一個小朋友好熱情啦。啱先講到邊度啊？哦，係喺翻去嘅車上呢，落班呢，其實呢就已經確定咗第二日去另外一個工地上班。咁就係啦。雖然小燈係俾人炒咗啦，星期3中午俾人炒咗，咁我做到星期3落班。但係呢，其實呢，星期4嘅早上呢，我就去咗另外一個工地上班啦，即係叫做基本上係冇停到嘅。咁點解成一條片冇講呢？就因為呢，我未知呢個工地會係咩情況嘅，我又未知我會唔會第日去到老細唔中意我啊咁，所以我就睇定啲先啦，睇下自己做唔做到先啦咁樣啊。咁而家呢，就一個星期多1日啦，都叫做冇問題㗎啦啊，我覺得幾好啊，因禍得福，呢個工地我非常之喜歡。咁就首先呢，就同大家分享一件比較有趣嘅事先啦。咁一齊做嘢嘅3個人當中呢，就有一個係嚟自呢南蘇丹嘅。
南蘇丹咧其實係最年輕嘅一個獨立主權嘅國家，好似係2011年定係幾時獨立嘅？而家已經啱好15年啊！2011年同蘇丹獨立出嚟嘅一個國家嚇。咁題外話啦呢啲。咁嗰個黑人啦，南蘇丹籍嘅黑人啦，就好有趣嘅，講起佢屋企啲事啊，佢嘅國家啲情況啊，咁咧，佢就講起佢哋嗰度咧係可以娶好多個老婆嘅。佢老豆咧就有4個老婆啦，佢爺好似話有10個老婆啦，佢咧就目前咧就2個老婆啦咁樣。咁咧就講起呢件事咧嘅時候咧，佢就話打個比方啦，我而家同你一齊做嘢，我覺得你呢個人好值得信任啊，做嘢又好好咁。如果喺我嗰度咧，我就可以將我細妹送俾你啦咁。我話你送俾我做咩啊？佢話送俾你做老婆咯。咁我話我要翻去問啦。我話我要翻去問下 Wendy 先得喎咁啊。咁啊同 Wendy 講咗咧，佢就梗係好開心啦，係嘛？多個人幫手做嘢屋企係咪先？幾好啊，係嘛？唉，可惜啦。南蘇丹就嚟呢度就太麻煩啦，係嘛？唉，咁喺呢個新嘅工地呢，第2件小等想同大家分享嘅事呢，就唔係叫有趣啦，係有啲尷尬，係有啲非常之唔應該發生嘅嘢，就係呢，小等呢叫錯人名，而且呢仲係連續3次叫錯人名。我唔知大家即係喺出邊生活嘅朋友有冇呢個情況？即係對於英文名嘅習慣程度啦嚇，其實唔關事，呢個名好常見嘅。咁就我哋嗰個 side office， 即係叫做工地嘅辦公室，有一個女人就叫做 Fiona， 我都要諗一諗啦，驚錯啊！唔知點解有一個條件反射，每次到呢個時候咧，我就要諗諗係咪咧咁。就叫 Fiona， 其實我知道嘅，唔使講啦嚇。agent 發俾我個 email 有講有個女人叫 Fiona， 佢會幫你噶啦咁。Fiona， 咁唔知點解我第一次上去嘅時候咧，我就問：誒你個名係咪叫 Fiance 啊？咁點解會咁嘅？我唔明嚇。喺上樓之前，其實我同自己講 Fiona 咁，但係咧我一上去講咧，我就唔該，你係咪 Fiance 啊？即係大家傾咗幾句之後啦，我就想話表達下好感啦。Fiance， 你話笑唔笑死人啦？佢就話 Fiona， 呢個其一啦。即係我都唔知點解，我解釋唔到呢件事嘅嚇。好啦，咁正常啦，入職啦，做嘢啦，到落班咧我又即係第一日去啊嘛，係嘛？早上你叫錯人，諗住落班嘅時候咧就一定要改正啦。咁我喺樓梯1樓嘅時候咧 ，Fiona 咁，好，咁我 clock out， 即係要打指模，打卡嘅。咁打完卡之後，我就話 Fiona， 拜拜，see you tomorrow，Fiona。我當時我真係想死，唉，我唔知點解會咁嘅，仲未完。第二日咧又係咁啊朝頭早上去，其實咧你明㗎啦，已經發生咗2次，嗰個人就已經傻咗㗎啦。其實一見到呢個女人，可能為咗緊張㗎啦。其實已經佢叫咩名咧咁？咁我嗰日做得幾好啦，經理又同我打招呼，好開心咁即係第二日去到咧，經理又同我先講，咁跟住咧個女人就喺旁邊過喎，咁我又叫做佢咩咧？Joanna， 我 Joanna。我唔知點解會咁嘅，咁佢叫做 Fiona， 咁我第一次叫 Fiance， 第2次就叫 Fiona， 第3次就叫佢 Joanna， 我真係死得啦！我唔知點解，其實我今日放工嘅時候咧，我當然啦，即係呢2日終於係叫啱咗嘅，但係真係好難搞啊！我真係覺得自己，我唔知點樣去彌補我呢個過錯，即係你俾人叫錯名連續3次，係真係好對於我嚟講係好失禮嘅，即係對於對方嚟講咧係幾煩嘅一件事嚟嘅。唉，真係唔應該，但係唔知點解神推鬼拱咁就發生咗。呢件事係真係唔係有趣嘅事嚟嘅，係好尷尬嘅事嚟嘅，大家要引以為戒啊！但係都既然發生咗咯，咁當
叫做分享下啦嚇，大家叫做話得啖笑，同埋咧要即係又係啦，引以為戒啦，以後千祈唔好再犯呢咁嘅錯誤啦。即係我就唔好再犯啦，大家就唔好犯啦，好嘛？因為真係好失禮嘅，唉。咁喺最後咧就比較下兩個工地咧，點解我話叫因禍得福咧？就即係我上一條片有講啦，即係為咗要表現自己勤力，咁啊真係連廁所都去沖埋嘅。咁呢個工地咧就好大嚇，比以前嗰個好大，大好多，真係有80-90人、成百個人上班嘅同事。咁佢起好多屋嘅。咁上一個工地咧就係一個健身館嘅裝修啦，咁樣，所以梗係唔會好多人噶啦。咁你有咁多人嘅工地咧，其實就好均真嘅，你就唔使話即係你係小工，你就做小工嘅嘢。你幾個人一班，咁有經理話俾你聽，咁我哋第一日咧仲有一個小組長帶住你去添，所以基本上你做完自己嘅嘢得噶啦，你就唔使話擔心，喂，我而家係咪得閒咗啊？係咪要去揾啲嘢做下？會唔會俾人話我吞泡啊？咁你唔使諗呢啲嘢嚇，你唔使驚。你會唔會話自己停一陣會俾人話？即係基本上咁大嘅工地咧，基本上你有時即係少個人都唔多覺嘅嚇。咁當然啦，我哋呢啲嘢咧就唔會話趁住呢啲少個人唔多覺啊，咁去吞泡去偷懶就唔會嘅。就基本上做完自己嘅嘢咁咯，係嘛？呢一樣嘢好重要。咁佢當然啦嚇，一定係有專人去搞衞生嘅，canteen嘅衞生啊。office 嘅衞生啊，即係我之前都講過啦嚇。上一個工地咧，我就要翻去咧掃下 canteen 嘅台、office 嘅台，兩個辦公室嘅垃圾桶要清咗佢，跟住去拖廁所咁。依家唔會嘅，係佢有專人做呢啲嘢嘅。請咗一個其實睇起身好細個嘅僆仔嚇，我唔知點解會有，或者佢個年齡夠稱咧，但係睇起身細個咧嘅黑人搞衞生、沖廁所。咁就係啦，就係咁啦。呢個好重要嚇，同埋咧呢個工地咧係有好多嘅挖掘機啊、叉車啊、嗰啲咁嘅打樁機啊、嗰啲咁嘅機器喺度運行緊嘅。你即係一開始小鄧都講過啦，咁我最後係想要開呢啲機器噶嘛。咁啊，只不過係因為完全冇地盤嘅經驗咧，就要去做下咁，即係防止出現到時你考咗牌。因為你未去過工地，都冇人請你啊，防止呢個情況，所以就先做下工地先咁樣。所以咧，佢咁多呢啲機器喺度咧，我其實見到又好開心啦，又可以睇下人哋嗰啲操作啊，甚至乎以後考到牌會唔會就喺度轉職過去啊？咁其實呢個係好好玩嘅嚇。同埋咧，因為佢咁大咧，即係當我嚟到嘅時候咧，哇！又要打指模啦，去每一日上班。又要即係好均真嘅嘢啦，即係叫做話人車分流啦。即係之前學嗰時候學嗰啲安全health and safe 健康與安全呢啲課程嘅時候咧，嗰啲課程描述嘅嘢咧就卒之咧就呢度有啦嚇。就話即係一定要人車分流啊，咁樣點樣同啲同事相處又好啊，見到危險嘅情況應該點樣處理又好，所有嘅嘢都係好均真嘅，甚至乎個廁所個尿兜上面都貼住一張紙啊，俾你對照你嘅尿液嘅顏色啊。呢個色你 OK 嘅啊。而家呢個色黃嗰啲咧，你要飲250ml 嘅水啊。呢個程度咧，你要飲500咁，其實就真係好正規嚇，好小等會覺得係咯，工地係咁噶嘛咁。就唔會話好似上次咁細個嘅工地咧，又成日一稍微得閒啲咧，就好似驚死嗰個經理睇住你話你偷懶咁，因為經理嗰個 office 咧係睇晒所有嘅地方嘅。唉，其實唔同嘅，你哪怕得閒，即係我之前都講過啦，我情願有嘢做，而唔係咧2-3個鐘冇嘢做，但係你要揾嘢做嗰種感覺好煩嘅，因為你唔知你揾嘅嘢啱唔啱，或者你喺度扮晒好忙咁 looking busy 咁咧，即係咯，你點樣做到咁咧？係咪先？我可能就係呢個演技唔夠好啦，就經理即係上一個主管就叫我走，或者有呢個原因啦，係嘛？所以而家咁樣我覺得好舒服 ，OK 嘅其實。
今日條片咧大概就到呢度啦。咁喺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報告咗最新嘅情況嚇。上個星期三俾人炒咗，星期四就去上班。咁就係咯，講明咗一樣嘢就，如果喺蘇格蘭呢地方咧，你肯去做工地咧，其實係好簡單嘅事嚟嘅。咁啊，同埋就分享咗新嘅工地一件有趣嘅事啦，就爭啲多咗個老婆嚇。咁啊，亦都有件好瘀嘅事啦，叫錯人嘅名。咁啊，開心嘅事咧就係唔使沖廁所啦。咁啊，比較咗兩個工地嘅情況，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啊，係咯。喺接落嚟嘅節目咧，小等會每個星期五都會 keep 住出一期嘅粵講蘇格蘭嘅嚇，即係廣東話嘅節目。咁廣東話嘅節目咧就係講，即係叫做話記錄我哋喺愛丁堡呢度嘅生活，可唔可以喺度重新開始啊？去係咯，叫做話喺呢度可以有一個安身立命嘅地方，或者可唔可以喺度立足到啊？呢個粵講蘇格蘭嘅系列咧就係做呢件事嘅。咁小等仲有個 playlist 咧，就係叫做小鄧看世界，就係咯普通話嘅節目，就會分享一啲小等嘅一啲社會觀察啊，或者自己一路走過嚟嘅啲諗法啊咁樣。上一條片咧就係點解我會由清邁嚟到呢個愛丁堡啊？咁係咯，小等咧喺過去一年咧，其實就喺清邁咧就同 Wendy 咧生活咗一年嘅啦，係好開心嘅嚇。咁啊，即係如果對清邁有興趣嘅朋友咧，又可以去睇下我哋啲片。嗰度啲屋啊，嗰度啲山山水水啊，開摩出去玩啊，咁好多嘢好玩嘅，好嘛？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俾個 like、share 或者係咯分享喺評論區講下你嘅故事，好嘛？或者俾啲鼓勵小等，OK？多謝大家，拜拜。